年度最愛又嚟啦，係我唯一一個完全唔需要上水粉嘅 cushion， 扮我嘅下眼睫毛啊！呢個秋冬我使用度比較高嘅一支，呢個就係我平時落嘅位置啊，大家可以 cap 圖。輕身到我係唔記得咗自己個新炒防曬，去種神色啊！呢兩支咧都係佢哋品牌入邊嘅水光 finish 嘅粉底液，但係完全冇水點，唔會整爆妝。Hello， 大家好，我係花，今日把聲有少少病病地，冇錯，又病完翻嚟啦，同攝影姐一齊同時間一齊感冒，呻咗成個禮拜鼻涕啊！其實我嚟講呢，我好多唔同嘅病痛，但係傷風感冒擤鼻涕呢隻呢係好少嘅，應該對上一次都5年前啦，冇乜發生過，咳我好多啲，聽唔聽把聲？有少少冚地啦，冇辦法 ，YouTube 嘅演算法唔容許2個禮拜先 update 一次嘅 YouTuber， 所以把聲好翻啲，順翻少少就即刻開機拍片。但係咧就請各位多多包容我呢把聲啦。上條片咧同大家放咗少少負 ，I'm so sorry。我認同嘅，我呢個崗位，我嘅工作應該要放多啲正能量俾大家先啱。所以調整翻我嘅心態，再加埋做呢條片嘅前置工作嘅時候，要 recall 翻啲產品幾時買俾我買嘛。發現原來2025年我都唔係真係白過，都去過唔少嘅地方食過，又買過唔少嘢，仲試咗好多產品，所以今年嘅年度最愛我會分開3條嘅，第一條就係今日呢條嘅年度最愛專櫃篇，由護膚品先，但係有一啲欄目咧，因為同上年一模一樣，所以我就唔重複講啦，我會自動飛咗佢嘅。第一支先嚟精華 Guerlain 嘅雙管 Double Serum。Guerlain 嘅產品，尤其是呢條 line 咧，佢同我嘅八字非常之夾。基本上我試過佢嘅嘢，全部都好好用。呢一支精華咧，佢就分開兩邊嘅，一邊咧就係 renew，一邊 repair。一泵出嚟咧，兩邊嘅精華同時擠出嚟，即刻撈埋之後就喺搽上面，以最 fresh 嘅狀態供養我哋嘅皮膚。用喺我身上，佢嘅飽滿彈力係非常之 good， 豐潤嘅效果係非常之好。一開始嘅時候，其實我係試呢一包包嘅 sample， 用咗10幾日之後覺得非常之正，所以即刻衝去買一支大 size。佢係偏向滋潤型啲嘅，通常咧我就會用2至3泵。皮膚狀態唔好嘅時候一搽佢咧，即刻滑翻靚翻。佢嘅滋潤度好好，所以咧用幾日就會明顯見到啲乾紋、啲細紋咧，佢會膨脹翻，所以望到個皮膚就會靚翻、飽滿翻、後生翻。同一樣都係乾肌，尤其是而家冬天比較乾嘅時候用佢非常之正。但係如果你係油肌比較容易出油的話咧，我就唔建議你化妝之前用佢啦，可以揀翻啲薄身、清爽少少嘅精華。通拿精華水呢個牌子咧，其實我唔知，我唔肯定分佢做專櫃定係開價。佢係前年2024嘅年尾咧先登陸香港㗎，就係開設專櫃嘅形式發售嘅。但係最近我發現 Adore Cosme 啦，從本清都好容易買到，佢價錢都唔貴嘅，中低價，一支爽膚水349蚊。不過因為我識佢嘅時候咧，佢係專櫃，咁我就擺翻去專櫃啦。唔知道大家識唔識呢個牌子咧？但係佢喺日本係非常之出名嘅，連續好多年攞好多唔同嘅獎項。日本 No.1 嘅有機天然品牌，好似背書咁樣。但係呢條冇合作成分嘅，放心，但因為之前同佢合作過啦，所以有啲 terms 喺個腦度。我好中意佢嘅質地係有少少濃稠嘅精華水化妝水質地，雖然有少少結身，偏向滋潤型，但係非常之好吸收。乾肌夏天用完全冇問題。呢支我係夏天嘅時候用晒㗎，已經冇晒㗎啦。佢將會喺唔知幾時出嘅用光片度出現。而佢其中一個功效咧就係可以做到水油平衡，係有好多唔同嘅測試去證實呢件事嘅。另外佢仲有個好香好舒服嘅金骨精油香味，所以追求自然天然有機產品嘅朋友，平時都有玩開精油嘅朋友咧，應該會中意佢。佢個金骨味真係好舒服，一啲都唔做作。顏上雪花秀，其實我記得我係有分享過㗎，但係我唔記得呢一間有冇放過落年度最愛白色嗰瓶月光瓶，好似有，又好似冇，唔記得啦。Anyway，久不久會收到大家 DM 有冇眼霜推介啊？其中一個我推介最多嘅咧就係雪花秀呢個，我呢個香味。又係好正，但係佢同頭先嬌蘭同埋嗰個又係唔同嘅人參味啊，一個好漢方嘅感覺。又係每次聞到呢個香味咧，就好有記憶點，質地好好吸收嘅。月光瓶都好用，減淡眼底個紋啦、細緻度咧，月光瓶係好啲，再 smooth 啲嘅。不過價錢方面，你啱平少少，都唔係平少少，平一半。但係月光瓶多5秒。其實我係10幾年前都開始用佢噶啦，用完唔會生粒粒啦，好夠滋潤啦。好彩我都好多謝自己由10幾歲、19、18歲就開始用眼霜，所以發到而家個眼仔個狀態，眼尾啲都唔算話好明顯啦。以一個40歲係有今年最後3字頭啦。我諗我而家呢個眼睛嘅狀態有一部分嘅功勞都係交俾雪花秀嘅。除咗雪花秀之外，另外有一間 Estée Lauder 我都覺得好好用嘅，嗰個會清爽啲。呢個就再潤身多少少，即係隨住年齡增長，我哋需要嘅嘢唔同。咁暫時草花嚟講咧，呢個已經好夠啦。面霜有呢幾個牌子，專櫃護膚品咧，用嚟用去都係嗰幾個牌子。首先 Tatcha The Water Cream 呢個非常之清爽，我係夏天用嘅，呢個都係用晒㗎啦。佢嘅質地好好。好薄身得嚟咧，個保濕度非常之好。夏天用咧，有時化妝之前唔想上咁多嘢咧，用完爽膚水之後咧，用佢都 OK 噶啦，已經好夠保濕噶啦。其實佢質地係介乎 cream 同埋 gel 中間嘅，上面推開佢之後咧，又會好似變咗水咁樣，好清爽，好快吸收。上妝之前用可以令到個妝更加貼啦，唔會起擦膠水。呢個我覺得係任何膚質嘅朋友都啱用嘅，同埋好中意 Tatcha 嘅包裝設計。佢好細心地咧，有埋個筆筆喺上邊。雖然其實我冇乜用過，都係懶，通常咧直接拿開就撩嚟用噶啦。跟住個包裝個 logo 咧都係好靚，好適合輕熟喎。如果你啱
啱啱開始想升 upgrade， 想進一步試下專櫃級靚啲成分嘅產品咧，可以由佢入手。620蚊有50ml，絕對 OK 嘅。乾肌人士想冬天夜晚要個再滋潤啲嘅面霜，有 Suku 嘅護膚品我好似第一次分享，佢細細啱嘅啫，得15g嘅啫呢啱，但係咧每次滴一細粒珍珠咁大就夠噶啦，非常之滋潤夠保濕啦，用完塊面會覺得好細嫩，連續用佢1個禮拜度咧，見到啲細紋即刻撫平翻啦，額頭呢個位置咧最明顯，即刻光滑翻，同埋呢啱咧連眼底都可以用噶，你可以一次過搽晒成塊面。不過呢啱咧我之前夏天用，夜晚用咧我都覺得有少少潤咗啲，而家冬天用啱啱好，我都淨係夜晚用嘅啫。呢一啱咧就更加適合好似我咁樣中女啦，奔四嘅女士，成熟肌邁向成熟肌嘅女士。好，嚟到防曬 Fancl， 佢係一支純物理嘅防曬嚟嘅，佢就 SPF 50+啦 ，PA 4個加，最高嘅防曬係數，可以幫我哋防止紫外線嘅侵害啦，同埋可以防藍光嘅。呢支我最主要就係中意佢嘅質地，用之前記得一定要熬勻佢，佢係非常之清爽，好適合搽喺身上面。見到佢係完全冇色，唔會反白啦，係光澤同埋去咗少少黃咯。但係正常搽 cream 咧，其實都有呢啲效果噶啦。好中意佢完全透明得嚟咧，你搽開咗之後係超級清爽。好多防曬咧，就算唔立咧，你都會覺得好似有啲啜啜地咁樣咧，變咗粉粉地、啜啜地咁樣。但係佢嘅質地咧似係搽啲好薄身、好輕盈嘅 hand cream 咁樣咯。之前去東京嘅時候咧，我個身都係搽佢嘅，都幾曬㗎嗰幾日，曬咗幾日翻嚟係冇變黑嘅。通常我身搽防曬咧，我都會落多啲鹼液，捽多幾捽嘅，但係成日用佢咧，我係唔記得咗。佢係輕身到我係唔記得咗自己個身搽防曬，面同埋身都可以用嘅，咁我就多數用喺個身度。同埋佢係海洋友善，亦都加入咗一啲保濕護膚嘅成分。不過我呢支包裝係限量版嚟嘅，平時個樣咧應該係咁樣嘅。護膚品真係講晒啦，我哋嚟到化妝品，第一樣嘅化妝品係一支 setting spray 嚟自 Laura Mercier 嘅。之前咧就同大家推介過呢一支，但係最近新出咗呢一支，我覺得係更加之好，係再升級咗。之前呢支咧係可以持妝16個鐘，呢支係持妝24個鐘。成日都要化咁耐妝，點解 ？upgrade 咗個頭，好霧化嘅睇下，超正。平時咧叫大家噴嘅時候咧，隻手對遠少少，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會整翻個妝咯。但係呢一支咧正常咁樣舉起少少咧就已經 OK 噶啦。睇下完全係冇水點，唔會整翻個妝。對於乾肌嚟講咧 ，setting spray 有一個要點好緊要嘅，好多 setting spray 咧，因為佢控油嘛，就會令到個底妝乾咗，攬埋住有啲斑駁咁樣。但係呢個冇，佢係控油同時保濕嘅。上面之後咧係超級輕盈，仿如無物。不過咧呢支其實我未試過夏天用。舊嗰支咧，我試過夏天用啦。我自己本身唔係好出油，唔係好溶妝嘅人啦，但係夏天兩邊鼻翼咧都會泛油。但係用咗佢咧係明顯見到冇平時泛咁多油嘅。咁呢支咧就要等26年嘅夏天再試啦。同埋呢支咧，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見到佢係有98% 嘅護膚成分嘅。突然間嚟到介紹下油色潤唇膏先，就係我而家嘴上面呢個 Bobbi Brown。我手上邊呢兩個色都係好推介大家嘅，差唔多好近似，真係好少分開睇咧，你係以為同一支。嘴上面用緊咧就係粉色少少嘅呢一個 Nude Perf， 無論你化妝冇化妝或者係濃妝啊，或者全妝啊叫做，都係好適合用嘅。落街嘅時候直接帶一支就得啦，唔需要另外再帶潤唇膏。佢係真係滋潤嘅，同埋個滋潤感咧都 hold 到幾耐嘅喎。唔食嘢嘅咧3-4個鐘完全冇問題，包括佢嘅滋潤度啦，同埋個顏色咧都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同埋佢唔係嗰啲好光澤嘅嗰啲咯，唔會跣落嘴角啦，唔會有白邊，同埋冇敏感啊。或者用好多有色潤唇膏咧都好容易敏感，呢支係冇敏感，佢唔係 long lasting 嘅嘢，但係佢唔會完全印證咯。佢係冇咗潤個 part 咯，跟住但係個色咧仲喺個嘴唇上邊。推介呢啲有色潤唇膏真係做得唔錯。Primer 都係 Bobbi Brown 呢支咧，我年頭嘅時候嘅近月最愛推介過，嚟到年尾嘅年度最愛都係佢，又係唔厚重好薄透，完全冇負擔啦。嗰個滋潤度又係好 good for 之後上底妝，可以令到個底妝更加貼。同埋咧，而家啲底妝咧，我都真係會揀翻有養膚成分。我記得想當年啱啱興有養膚成分嘅底妝產品，我自己咧第一個認識就係呢個 Bobbi Brown 嘅蟲草。但係當時我知道嘅就係粉底，佢有兩隻色嘅，一支粉紅，我呢支咧就係蜜桃色。搽一層之後咧，即刻冇晒黃係攰嘅感覺啦，好似 P 圖將自己個面色較光咗咁樣，而唔係變咗另一個色通。總之我諗佢差唔多用晒啦，應該今年內可以將佢用光光㗎啦。但係佢個防曬度就低咗少少啦 ，SPF 25 PA 2個加，同埋有一樣嘢我真係想講，佢呢個蓋我每次用咧都跌，我真係90%啦。第一次擰上去咧都係擰唔到啊，又係咁啊，成日都擰唔中嗰個坑，哎呀，擠咗出嚟添，因為佢呢個位太薄啦，太少啦，然後佢呢個蓋呢一部分咧又大，跟住有啲重量啦，因為你啱啱搽完佢會有少少滑噶嘛，咁你扭唔到隻手條線咧就成日都跌咗落地下，又或者我真係要好 focus 扭翻實個蓋咯。之前已經同大家泄漏咗 Tom Ford 會係我今年嘅年度最愛，另一支咧就係 YSL， 呢兩支咧都係佢哋品牌入邊嘅水光 finish 嘅粉底液。我自己一路咧都係中意一啲比較薄透嘅底妝嘅，兩支嘅遮瑕度都屬於中低。
下或者低。YSL 呢邊會好少少啦，而家兩邊面都搽咗一層，面上面嘅雀斑啦同埋唔均勻嘅地方咧，依然係會透咗出嚟，但係個膚質望落靚咗勁多。尤其是 Tom Ford 好中意佢個光澤，佢會再水光波光啲嘅。YSL 咧就係偏向光澤奶油肌。Tom Ford 呢支顏色同我100% match 嘅 YSL 呢支就白咗少少，而家面上面個底咧就係用咗佢哋噶啦。我諗大家睇咗成條片都唔覺得我鴛鴦面係嘛？而家認真啲睇咧就會見到我呢邊面咧其實白少少，但係佢會有少少氧化，真係好少，我諗1/3度啦。我真係要好認真咁樣研究先發現到。有時我聽到其他人咧，佢話哇個粉底超氧化，但係我都冇乜呢個困擾，所以我唔係嗰啲容易令到粉底氧化嘅膚質啊。兩支個 finish 都好靚，唯獨即係個遮瑕度低咗少少，所以咧面頰呢啲雀斑嘅位置同埋暗沉嘅位置咧，我都會重點再用手指印多一層嘅底妝嘅遮瑕嚟到呢個程度我就好滿足噶啦。仲有啲咩明顯瑕疵嘅地方咧，我就會重點用翻遮瑕膏去遮。YSL 我睇翻資料咧就有78% 養膚成分 ，Tom Ford 揾唔到佢有幾多個 percent，大概有寫到有啲咩養膚成分嘅。Cushion 都係有2盒，先講咗 Estée Lauder 先，呢個咧又係我之前推介過啦。我覺得咧佢係綠邊型戰士咯，即係佢係各樣性能都好好㗎。呢個已經用晒㗎啦，我要開嗰個身，好中意佢 finish， 真係好接近一支支嘅粉底效果。Estée Lauder 嘅粉底出名遮瑕度高，佢呢個 Cushion 嘅遮瑕度都很不錯，好輕盈好透薄，好似第二層肌膚，非常之全能嘅底妝，又好方便直接拍咁樣，好容易就可以拍得均勻。之前去韓國東京同埋福岡即係上海咧，我都係戴佢嘅。嗰陣係夏天嚟嘅，我覺得個持妝度都不錯，都淨係鼻翼嘅位置會出油多啲咯。都係講緊嗰陣夏天真係好鬼熱，8個鐘9個鐘啦，跟住翻到去咧個底妝都仲喺度嘅，各方面嘅性能都做得非常之好，所以佢就榮升咗我今年嘅年度最愛。呢盒 Cushion 咧，我之前同佢合作過㗎，大家去睇翻呢一條片啦。咁嗰條片咧會再 details 啲嘅。呢盒咧係 Suvina 第一啱首創嘅 Cushion。大家有冇發現日本好多品牌咧，佢哋都唔出 cushion 嘅，冇歐美韓國嗰啲咧，全部牌子都出噶嘛。偏向自然嘅妝效，遮瑕度屬於中至到中低嘅。佢有2大賣點，我係好中意嘅，係我唯一一個完全唔需要上碎粉嘅 cushion。拍咗上面之後完全唔笠，佢就乖乖地 stay 咗喺皮膚度。你摸佢咧都係好清爽噶。我出街幾個鐘冇上水粉咧，翻到嚟個妝係一樣嘅，冇溶過。到我翻到嚟落妝嘅時候咧，個卸妝面上面都係會見到啲粉嘅。即係佢冇消失到嘅，不過踏入秋天先試嘅，所以好熱我又真係唔確定嘅。同埋我本身係屬於乾肌，又戴頭盔。另一個賣點咧就係佢可以拍住上啦，亦都可以拖住咁樣上嘅喎。即係咩咧？即係大家朝頭早翻工嘅時候好趕時間咧，你好快咁樣捽咧，佢都可以上到個好勻循好靚嘅底妝，所以呢個係非常之方便。適合大家又用 daily 用，趕求快捷，有少少面色靚翻嘅時候用嘅。同埋佢呢個 pot 咧，我俾9分，好好用啊！呢個 pot 好舒服噶，仲有佢好平嘅280蚊。咁我呢個咧就係03號色 Estée Lauder 呢一個方形咧，我就係用2C0嘅。佢本身係有好多顏色揀嘅，大家可以去專櫃慢慢揀啦。試完冇即刻買，行街行翻個零鐘先再睇下個色係咪真係啱你。遮瑕膏我都係有2個佳麗，分別有 KP 呢個橙色真係好啱我。喺上粉底之前用過橙色吞走我個黑眼圈，就咁呢個色咧已經好啱我，就可以幫我吞走到眼底嗰個瘀黑黑青青嘅黑眼圈。我覺得而家咁樣膏狀咧，比以前一支支更加之好用啊！我係有2盒㗎，同一個色嚟嘅，一盒咧就係去旅行嘅時候用，因為我中意佢咁樣細細盒又有鏡啦，跟住咧佢上面呢個海綿棒咧都係好好用嘅喎。就係依邊咧，我用黃色遮淚溝線嘅時候咧，啱啱好擺落去就可以啦。用喺我身上冇起光紋啦，基本上我用佢咧好快就可以遮到我個黑眼圈，非常之方便推介。不過黑眼圈嘅狀態有時係會唔同㗎，尤其是我成日夜晚唔肯瞓嘅人，一瞓得少啲咧，我呢隻眼呢個位咧啲黑又紫嘅色素定係血管咁樣啦，所以好多時候呢個位置咧會爭少少。有心機嘅時候我就會用埋佢。毛戈平，佢係大陸嘅牌子嚟嘅，香港咧喺 Sephora 都會見到，係攞好少呢個色，淺啲嘅蜜桃色，重點放喺呢個位，遮咗嗰一笪黑黑嘅嘢。兩個嚟講咧，我覺得毛戈平呢個係再滋潤啲嘅，但因為佢滋潤啲咧，佢冇佢 hold 得咁好，佢會容易啲線走，所以佢永遠都係我遮晒成個黑眼圈之後，最後遮少少呢個位。最後一個 step 去上嘅，跟住咧就要上碎粉噶啦。咁碎粉咧就係 YSL， 其實 Laura Mercier Make Up Forever 依然都係我心目中嘅最愛嚟嘅。不過真係講過好多次啦，所以今年咧就俾咗呢個我嘅新發現 YSL 嘅方形。佢個包裝真係好靚，呢個皮真係好高質。我見 IG 有啲人咧用完件 product 之後咧，將呢個牌撬出嚟變咗個心口，浸都幾靚。有機會我都試下先，因為佢啲粉夠細夠輕，上面之後咧係好貼嘅。不過咧，
我仲未 handle 到點樣倒佢出嚟，就係都倒咗勁多。我已經用個膠紙咧封咗2條啦，都係唔得。當我用晒呢度呢啲咧，再封多啲，成日都倒咗好多出嚟。佢係好輕嘅，然之後咧好幼滑啦，好容易咧就可以好均勻喺個掃帚上面啦。我覺得佢嘅特性咧就係好容易可以 set 到個妝。上咗面之後咧就係個好靚嘅油焦 finish， 可以 blur 到啲乾紋細紋。不過我上網睇咧有啲人話佢唔夠控油，持妝效果爭啲，但係我 OK 喎。不過我乾肌要求低啲，我諗中性至乾性嘅朋友會中意多啲。佢出咗幾隻色嘅，我未試過，我淨係試咗白色呢個啫。上咗面之後係唔會白色嘅，完全透明，唔會白蒙蒙。仲有漏咗呢個泡泡，呢個泡泡都好高質。好靚好舒服，不過就細少少咯。同埋因為咧，我成日倒晒粉出嚟咧，我就將佢拎開咗冇擺落去。咁但係佢係用嚟上粉咧，都係 good 嘅，個質地好好。光影同埋陰影都係同一個牌子 Rare Beauty， 一次有講啦。呢個光影有好多人推介過，我都買得遲啊。但係佢真係好靚，唔可以唔推介。佢嘅光澤感真係超靚，極幼細，你睇下。你唔會覺得粉，但係咧就覺得個皮膚好光澤，超級細緻，靚到癲咗。佢又係有幾隻色嘅，我買呢個咧就係偏粉紅嘅，仲有啲位置超級靚，完全同個底妝同你嘅皮膚咧融為一體，超細緻嘅光澤粉，可以直逼光影高嘅感覺。但係要提醒大家，好好笑，我上網睇 research 咧，評論下邊咧全部都係碎咗嘅相。我都聽講過呢個粉係好易碎嘅，有啲人網購翻嚟未用已經碎咗，所以大家就小心啲啦。跟住佢嘅陰影，呢支係液體嘅水狀，好多呢啲液體狀嘅陰影咧都係好容易推到好大笪，呢支完全冇呢個問題啦。呢個就係我平時用落嘅位置啦，大家可以 cap 圖。你見到上嘅範圍多噶嘛？但係咧佢好容易控制啊！呢個位咧我會重點一筆咁樣畫落嚟，靚少少喺個下巴位啦。所以落妝嘅時候記得落乾淨埋佢，即刻個 jawline 出翻嚟。呢個 gentle 顏色放喺呢個位置好啱，唔會變一笪笪，唔會變污糟之外咧，佢又係可以同我皮膚融為一體啊，非常之自然。但係呢個適用喺我呢個鼻梁嘅位置咧，其實都有少少深嘅，所以咧落嘅時候就要輕手啲，要揩開多少少。而家我兩邊鼻梁嘅陰影咧都係用佢嘅，過鏡其實還好，幾啱添。不過真人睇咧就會比我平時個陰影打得重手少少咯。我終於揾到我可以喺睡粉後，即係補妝時候用嘅胭脂膏，比較泥啲嘅 cream to powder 嘅質地。出去之後咧，佢係會有少少粉粉地啊。勁靚咯呢個色，我而家睡粉後直接將佢搭上我塊面度都 OK， 唔會整側我個底妝。跟住咧，除咗面用咧，同時間個嘴都可以嘅。不過老實講，用喺嘴度咧，稍微會乾少少。但係佢個色好靚啊！佢一共出咗12個色嘅，我手上面咧就有4個色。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 Tea Rose 同埋 Rose Garden。個底嘅部分咧，即係呢邊面咧就係用咗呢個嘅，會淡少少自然啲咯，好適合日常用嘅顏色嚟嘅。Rose Garden 咧上嘴又係好靚啊，但係我而家對住呢個芒仔有少少難搞，佢可以做到嗰種化開嘅唇妝效果。不過無論係上胭脂定係上呢個嘴唇咧，都要快手咯，因為佢會變咗 powder。終於揾到一個可以同時滿足我個面同埋嘴唇嘅胭脂唇膏啊！跟住呢個 peach 就會將佢放喺鼻呢個位置，幫我迎合翻我而家嘅狀態，有少少凍傷風嘅感覺。大家最近化妝想搞啲新意思都可以試下，我覺得幾靚。呢邊面咧我就留翻俾佢 RMK，佢個粉質咧好幼好貼服。我揀呢個顏色都好靚，09號色，好似重手嗰啲添。1年365日，任何妝都啱用。眼影就有上條片透露咗嘅 Supermura 大地色嘅4色眼影，同埋呢盒士拉度好靚，呢盒係超級多人推介過。我都好中意01號色。而家啲眼影無論開架定係專櫃啦，其實都唔需要特別擔心啦，都係好幼細幼滑，好貼眼嘅。兩盒顏色嘅彩度咧都屬於中間，都係比較淡雅少少嘅顏色嚟嘅。我而家眼上邊大地色啡色嘅眼妝咧就係用咗 Supermura 呢盒，佢一盒咧就可以處理晒成個眼妝啦，由最淺至到最深啦。佢唯一嘅缺點就係佢個深色都唔係好深色咯。如果真係要 blend 開啲眼線啊，或者做個深邃嘅眼尾嘅位置咧，就要另外揾個啡色啦。特別推介呢一個顏色去腫神色啊，其實成盒我覺得都係去腫神器。我覺得佢呢個灰咧好中性啊，冇偏啡、偏綠、偏灰或者偏紫咁樣。大部分嘅香港女仔想揾啲實用度高啲，成日都會用到嘅，絕對推介大家呢一盒。上面兩個顏色係閃嘅，一個幼閃，一個粗閃。眼頭嘅位置咧就用咗粗啲呢一個閃，眼中間咧就用咗幼啲呢個閃，跟住臥蠶呢個位咧都係用咗幼啲呢個閃。個陰影咧就用咗呢個啡色。呢盒嘅實用度100分，仲有塊鏡啦，係冇數數咯，都差唔多要春天啦。想要個粉色嘅眼妝，超級推介大家試拉到。呢盒眼影咧，我係冇聽過人話佢唔好嘅，唯獨係佢啲閃粉真係有啲跌嘅。
佢啲線粉係偏大粒㗎。上呢啲咁大粒線粉嘅眼影咧，大家唔好起勢攞咁多，真係少量多次，因為攞得太多咧，隻眼又乾啊。因為通常呢啲線粉都係化晒成個眼妝之後，最後一個 step 上㗎嘛，隻眼應該係比較乾性嘅狀態啦，所以少量多次。超中意用呢個蜜桃色放喺我臥蠶突出嚟嘅位置，6隻色都好靚。眉筆連續唔知幾多年咧都係 Benefit。今年都係佢，今次呢支呢係3叉頭啊，非常之幼，超級幼，好順噶。佢個出色度啱啱好，唔會太深色，用嚟放喺眼頭模仿呢個眉毛係非常之 good 嘅。佢呢個頭呢，呢個毛嘅頭呢，個實淨度又係好容易畫，好好畫。我自己用得最多咧，其實用嚟放喺呢個下眼線、眼尾嘅位置，扮我嘅下眼睫毛啊，就咁畫一筆兩筆呢，係非常之自然。呢個係我未上 mascara 嘅狀態，依家呢，我就上埋 mascara 噶啦。我把聲真係就嚟打柴啦！我而家講嘢好辛苦啊，其實最後一個 item 就係唇膏。唇膏永遠都係最難揀嘅，因為一日都可以搽幾支唔同嘅唇膏。咁我都好狠心、好認真咁樣揀咗2支出嚟。但其實真係唔止呢2支喎，真係有好多啲唇膏我都好中意。邊一支冇咁大眾呢？因為 MAC 嗰啲已經介紹過好多次啦。最近用得比較多嘅 Kanebo 嘅蘋果紅色，佢好顯白，好靚。好女仔櫻桃小嘴嘅嗰啲感覺，超中意呢個色，同埋咧佢係可以 blur 開嘅，即係可以做到嗰啲漸變化開嘅唇妝。雖然佢唔係好潤身嗰啲，但係我覺得唔乾嘅。另一支 Kiko 五音不全啦已經，佢係咁樣開嘅，玩咗少少花神，好唔好咧就見仁見智啦。我咧就真係麻麻，因為我次次都對錯方向嘅。次次上山咧，我都變咗拉佢出嚟，同埋要輕輕瞄準翻嗰個長度，成日唔小心推出咗，又要褪翻入啲天然香水俾大家睇。我部機係咁過熱，勁靚睇個色，同埋好實色啊！見唔見到啊？勁啱秋冬用嘅顏色，我就會咁樣再 blur 開少少，好啱秋冬，有少少紫紫地。冬天大家可能着皮褸啊，或者比較暗黑嘅時候，好似我咁樣咧，都特登整咗個黑色嘅指甲，就好襯呢一種。不過咧就唔係好襯而家呢個胭脂。呢個秋冬我使用度比較高嘅一支，其實有幾支啲霉霉土土沉嘅顏色我都用緊，我放咗上我嘅 IG， 仲有幾支我都未分享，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下邊留言叫我再拍多個專屬唇膏嘅單元。完成咗呢個年度最愛嘅專櫃篇咯，有邊樣你用緊嘅都好正啊！同埋咧，我想拍個民選年度最愛添啊！大家今年有冇用過啲咩覺得好正，好想同大家分享？快啲喺下邊留言，我喺下邊嘅留言置頂整個小 list 仔俾大家填。大家今年用咗啲咩年度最愛嘅嘢就留言話俾我聽，等我整合完之後再出一條我嘅觀眾民選嘅年度最愛，同時我又試下咁樣啦，希望可以成功拍到啦。如果大家冇意見，我就冇辦法啦，收集唔到資料係咪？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